輸數，俾我食魚輸數，咁咧就先至有而家呢一個六藝學科咧，直至到我哋今日。咁但係醫生你一路入嚟嗰個時候咧，咁咧就係將聖方濟嘅大學咧呢一個咁嘅地方咧做咗個畫廊，對住個畫廊，全部都係我哋嘅同學咧佢哋個作品嚟嘅。係恭喜晒嚇！咁所以亦都好多謝咧，我哋嗰個中心嗰個主任 Helen， 佢一路咁嘅設計落嚟，同埋咧我哋咧有個好用心嘅老師阿莊老師，頭先我講咗啦，阿余老師嚇。咁阿莊老師咧，佢年初二就中過風，咁所以因為可能咧佢用心上心咧，咁就係我哋個遺憾咧，今日唔能夠出席。咁但係我哋所有我哋嘅活動，我哋都會係俾翻莊老師知道。咁所以我哋喺呢個時候咧，我哋就做一次回顧。咁我哋嘅六藝學科點樣嚟嘅？就因為係2014年咁同阿 David 一齊申請咗呢一個可控出政策基金。咁我哋有咗個分定，我哋就開始啦。咁直到而家，咁我哋就將時間咧就交俾阿 David。咁佢咧就幫我哋分享咧個題目咧就係中華文化特色嘅認知障礙照顧。唔該 ，David。好，首先好多謝阿梁教授呢個機會，我同大家分享呢個即係我覺得越嚟越重要嘅問題。咁我哋知道我哋即係香港都會一路融入大灣區，好似話阿麥生都講咗啦，養老再希望就喺大灣區入邊嘅。咁但係咧，我哋融入去嘅時候咧，我哋自己都要做好多準備喎。我哋更加要認識中國文化、中國嘅傳統係點樣係會影響到我哋即係遇到嘅生活。所以今日同大家分享呢個咧，我就特別叫佢做即係中華文化特色嘅即係認知障礙照顧。嗱，2046年咧係一個好重要嘅一個年份。點解咧？喺到嗰陣時候咧，1/3嘅人口啊，香港3/3人口就會65歲以上。咁65歲以上咧，其實大部分都會係好健壯嘅65歲嘅人士嘅老人。但係咧喺呢陣時候咧，75歲同埋80歲嘅年層咧就劇增㗎。咁但係個重要性就係點解咧？因為咧到80歲咧，到80歲，如果我有機會到80歲嘅時候，我一樣會同樣係會有1/3嘅機會係會有認知障礙症嘅。嗱，認知障礙症咧係會非常之普及化，會越嚟越普及化。個原因點解咧？因為咧現代科技係會令到我哋咧更加能夠咧係即係好早期，甚至乎喺個我哋叫佢做輕度認知障礙嘅階段已經可以斷症話俾我哋聽咧，我哋會幾多年後，大約幾多年後我哋就會即係真係有症狀。咁所以咧會有病理，又發現到病理，係亦都係會知道自己將會成為即係第日會有呢個病嘅出現嘅時候咧，係會盡早知道。咁盡早知道嘅原因係有咩好處咧？就係因為而家我哋亦都係醫藥發達，令到我哋可以有早期嘅階段咧，可以用一啲嘅方法係要清除咗啲病理，再加上藥物嚟到即係治療啊咁樣。所以咧，如果我哋有認知障礙症嘅時候咧，唔使擔心，其實係開始我哋會見到一啲曙光係點樣係去治療嘅。嗱，我哋一時時會聽見即係而家做所有嘢都要精準㗎。嗱，即係以前咧做嘢係大包圍政策，但係而家係精準嘅，包括斷症。但可以話俾大家聽，喺認知障礙症以前我哋叫做痴呆症，亦都有陣時候我哋會叫做即係腦退化症啊咁樣。但係正確嘅學名就叫做認知障礙症。認知障礙症好似一把遮咁樣，喺呢把遮裏頭咧有唔同種類嘅病理嘅。咁喺80歲以上嘅老年期嘅時候咧，可以話大部分都會係我哋叫做阿茲海默氏病。如果病理就係啲叫澱粉蛋白，但係咧跟住多嘅類型嘅認知障礙症咧，就係嗰種叫做腦型體病。我今日冇辦法詳細係即係同大家講，即係每一種唔同嘅病理產生嘅唔同嘅症狀。但係大致嚟講，老年期我哋大部分都會係，如果係有認知障礙症嘅時候咧，都會係一種我哋叫澱粉蛋白產生嘅一種叫做阿茲海默氏病。阿茲海默氏點解叫阿茲海默氏病咧？因為喺100幾年前有一個叫阿茲海默氏醫生，佢會發現咗有呢個病，咁樣之後就係正式喺一啲醫療嘅雜誌裏頭公佈咁解法啫。嗱，但係咧，我哋要知道咧，阿茲海默氏病以外咧，我哋仲有一啲叫非阿茲海默氏病，亦都係多嘅。要認識就係嗰個叫做即係腦型體病。嗱，咁
咁我哋睇翻一啲早期嘅症狀。個早期症狀咧係每一個家庭人都要應該識喎嚇，即係每一個家庭都要識嘅。就係咧，如果我哋有一個老年期嘅父母嘅又好啊，或者我哋嘅祖父母又好咧，佢喺過去嗰一兩年裏頭，經常係冇記性啦，又經常問同一個問題，坐喺度傾偈嗰陣時候講完一陣又再講翻同一樣嘅嘢，即係又啲仔女會發覺咧，佢經常唔多重要嘅嘢，包括話錢啊又好。佢又會咧就會話屋企最貼身照顧嘅，如果係工人嘅時候就話係嗰個菲傭啊、印度嗰類嘅；如果係屋企係個仔女照顧嘅時候，佢會話個仔女攞咗佢嘢啊咁樣嘅。咁呢啲嘅情況咧喺過去一兩年裏頭出現，有越嚟越頻密嘅時候咧，又好猛就喺度炒好多工人啊啲咧，咁其實好大可能佢就話上認知障礙症㗎。咁另外就係開始出街咧就揾到有困難咧，去嗰個地方，一去遠啲地方就驚啊。又或者咧夜晚咧就會以為係日頭，咁啊會兩三個鐘就起身就會去準備早餐俾屋企人咁，呢啲可能一啲嘅初期嘅症狀。又或者咧翻屋企行咗去以前嗰間屋嗰度，或者係從一個屋苑裏頭去咗唔同嘅地方同一層樓，但係咧原來係第二個 tower 啊咁樣撳鐘，咁啊以為自己即係翻去又嘈嘅喎，因為點解咧？我有病人就係話屋企人點解換咗把門鎖都唔話俾佢聽，咁但係其實佢係去咗人哋屋企嚟到即係看門。咁呢啲咧其實咧屋企人知道咧，要知道咧呢啲都係一啲早期症狀，就要帶去睇醫生做評估啦。另外一啲有啲特別嘅症狀就係夜晚出現嘅，即係夜晚發夢講嘢，所以啲夢境做咗出嚟嘅。譬如係飲茶隻手會咁樣做法，或者同屋企人同個朋友傾緊偈嘅個夢裏頭啊，佢瞓着覺嗰時候就會好似傾緊偈咁樣。如果打交嘅時候，或者佢踢咗圍牆啊，踢到隔離嗰個咁樣。嚴重啲咧，譬如佢係去追巴士或者打交，佢會起身跌咗落地下咁樣。如果係一個80歲嘅老人家跌咗落地下，可能會跌條骨骨，3更半夜就入醫院探跌條骨喺夢中跌咗落地下咁樣。咁所以呢啲咧係一啲好早嘅症狀咧，係令到我哋咧係要記住呢啲症狀唔係老化症狀，呢啲係有病嘅症狀，就要帶去睇醫生。所以我想提醒就係咧，嗰個即係我哋話精準嘅診斷，暫時唔係靠科技，目前為止都係要靠精準嘅分析一啲一組嘅症狀嚟到作出診斷同埋治療。咁當然咧，又跟住我哋會有一啲即係醫療上面有一啲嘅血液檢查啊，或者係治療咁嚟到即係再確定呢個病啦。我哋好重要就係講預防啦，因為急症啊，林生。我都好多謝佢，能夠即係喺一個地區即係推動一啲康健中心喺未來日子裏頭都會係有一個認知障礙症嘅照顧同埋一啲長期嘅處理疾病照顧疾病嘅計劃喺裏頭。佢亦都提到喺基層健康裏頭咧，亦可以做咗好多即係預防嘅工作嘅。佢亦都提到咧，揾所謂專家啊。我哋咧就係第三層次嘅啫，第三層次嘅預防意思即係話咧精準嘅斷症俾治療，係防止有即係併發症出現咁解啫。譬如我哋治療好盡量即係令到一個病人佢個大腦功能係有進步嘅時候，咁變咗佢少啲機會係去認錯地方啦，又或者係佢夜晚嘅一啲嘅行為係可以改善嘅時候，就會夜晚起身出咗街啊，又或者跌咗地下。咁樣啦，咁但係呢啲非常之昂貴嘅。其實我哋係要好着重係預防嘅。第一、第二層次嘅預防，亦都係靠即係基層健康可以做到好多嘢嘅。我哋從第三層最貴嘅呢種咁嘅即係治療式嘅預防。我哋上一層去到 secondary prevention， 第二層咧就係其實就係要減少一啲嘅危機，令到個病症喺第日出現嘅機會係推遲。咁喺認知障礙症裏頭咧，越嚟越多嘅證據同腦係有關係嘅，係話俾我哋聽咧，喺我哋中年嘅時候，中年意思係40-50歲啦嚇，中年40-50歲嘅時候咧，就開始留意我哋嘅血管嘅健康同埋其他生活嘅細節。因為我會同大家講，就係其實係會將我哋第日個腦咧個健康係提升，令到我哋可以推遲咗我哋出現阿茲海默氏病或者其他認知障礙症嘅出現。唔係完全冇咯。係
係會推遲咁解。但係我哋相信咧，只要我哋將嗰個病推遲5年嘅時候，譬如而家80歲就通常就會有些少症狀。但係如果我哋將嗰個症狀，將個病嘅症狀推遲到85歲出現咧，咁其實咧，我哋就可以將嗰個病嘅出現咧，整體嚟講係減少一半㗎。咁所以咧，推遲個病嘅出現咧係非常之重要嘅。呢個就係要靠第2層嘅 prevention， 第2層嘅預防啦。而第2層嘅預防喺認知障礙嚟講咧，我哋話認知障礙症係老年期嘅病啦。但係如果要預防嗰陣時候咧，係中年期就要準備㗎。我正話提及到中年期嗰陣時候，我哋要將我哋所謂嘅3高係要處理，令到我哋血管更加健康，包括其他嘅一啲嘅細節同腦係有關嘅，我會再講。嗱，但係我哋唔好忘記咗第1層嘅健康嘅預防其實係重要嘅，因為嗰個重要性就係咧，令到整個社會係個大腦健康提升，以至到我哋下一代，我哋睇唔到嗰個結果㗎。我哋今日見到個病人係好轉，咁我哋跟進佢，我哋睇住佢會好轉嘅。第2層嘅預防，中年期嘅預防，令到我哋見到而家嘅老人更加健康。我今日見到自己嘅，比起我即係40幾年前啱啱出道嗰陣時候見到嘅同長年紀嘅病人咧，其實即係真係自己好多謝科技同埋多謝社會，令到即係而家咁嘅年紀都仲可以出嚟讀書。即係咧以前即係我啱出道嗰陣時候，真係咁嘅年紀咧，已經真係身體可以好差，因為過往個環境真係好差，健康又好啊，即係俾即係讀書機會又唔多啊，工作亦都係冇乜安全，好即係嗰個年代，即係40年前嘅年代，即係咁嘅年紀，好多時都有慢性血管炎啊，又有 cancer 啊，又有肺炎啊，咁真係好多。而家我哋呢個咁嘅年紀，其實真係多謝即係科技同埋呢個社會俾到我哋嘅。所以咧，我哋第1層次係好重要，因為我哋係準備到個社會成為一個嘅大腦健康嘅社會，令到我哋嘅下一代啊，我哋嘅孫啊，我哋嘅兒女同埋個孫佢哋嗰代咧，即係個大腦健康更好，令住嗰個認知障礙症係可以減少嘅。好嗱，我就係講到咧第2層嘅健康，其實咧就係要減少一啲即係危機因素，主要就係我哋嘅即係血管嘅健康。嗱，其實咧我哋知道咧，所有慢性病都冇單一個原因嘅。嗱，如果大家有感冒，我哋知道我哋係即係只要我哋消除咗嗰個感冒嗰個 virus 襲擊我哋身體，咁我哋開始就唔會有感冒啦。咁所以就即係我哋知道係感冒嗰個病毒引致到感冒嘅時候，咁我哋咪打個防針，於是乎就會令到即係感冒減少咯，係咪？咁但係知道所有慢性病，糖尿病都有個係咁啦，中風都係咁，心臟病亦都係咁。所有慢性病其實唔係一個單一原因嘅。我哋話我都唔係明，點解我會中風咧？我都唔係明點解會有糖尿病，因為糖尿病或者中風唔係單一係因為同肥胖有關嘅，係有唔同嘅危機因素。嗱，阿茲海默氏病都係有唔同嘅危機因素。我哋話去做一個第2層次嘅減低嗰個嘅危機因素咧，其實要多元化嘅減低個危機因素，唔係淨係揾到一個原因，我哋就可以即係將日後出現嗰個病係減少，唔係咁，係要多元化嘅。而阿茲海默氏病，我哋知道呢有啲咩危機因素咧？嗱，如果我哋係即係個大腦受到嚴重嘅創傷，譬如撞車啊，或者一啲即係大腦嘅手術啊，或者係3個瘤啊要切除咗㗎啦。咁呢啲咧有 traumatic brain injury，即係有大腦受傷嘅，亦都會引致到即係到佢日後咧會多啲機會患上阿茲海默氏病嘅，因為個腦有慢性發炎，同埋咧會令到嗰啲病理係啲嘅係積聚喺個大腦裏頭。嗱，喺中年期好緊要啦，中年期如果有肥胖、有血壓高、有糖尿病，嗱咁呢啲咧都會令到個血管唔健康，大腦血管唔健康，同埋咧會令到個身體產生一個慢性嘅反應，令到嗰啲澱粉蛋白係會積聚喺個大腦裏頭嘅。咁到積聚咗10年之後咧，
到80歲，咁就會呢啲症狀就會出現啦。嗱，如果我哋係飲酒，又或者係食煙，亦都係對個大腦嘅健康係會有負面嘅影響嘅。嗱，我特別係講到咧精神嘅健康啦。嗱，今日我亦都聽見林醫生講到，即係咧精神健康喺社區裏頭越嚟越重要，因為咧精神健康，如果我哋係有長期嘅 depression， 我哋係抑鬱嘅時候，或者治療抑鬱嘅時候咧，令到我哋大腦不斷咁樣係好似即係俾支槍指住嘅時候咁咧，咁我哋嗰個嘅神經系統，我哋嗰個自律神經系統、交感神經系統不斷嘅即係發出即係一啲即係危機啊，即係我哋要打交咁樣，即係同我哋即係抗衡嘅啲咁嘅狀態咧，係會令到我哋個大腦咧係健康差嘅，亦都會易啲係會大腦裏頭咧啲嘅電解蛋白係積聚嘅。嗱，我呢處特別係講到咧睡眠啦。我哋知道我哋一日24小時，其實咧1/3嘅時候應該係瞓緊覺嘅，即係有7、8個鐘頭係瞓緊覺，而就係喺7、8個鐘頭咧，係令到我哋身體得到調息，我哋啲肌肉可以鬆弛啊，我哋心臟唔使即係負荷咁重啊，因為我哋跑步啊嘛，跑步即係唔係真係跑步。咁另外就係咧，其實喺我哋深層次睡眠嗰陣時候咧，我哋嗰啲澱粉蛋白就會排走嘅，我哋身體一啲嘅大腦裏頭一啲嘅雜質，同埋一啲嘅毒素，同埋一啲特別一啲澱粉蛋白咧，係透過新陳代謝，佢都要排走㗎，就係靠瞓着覺嗰陣時候，深層睡眠係排走。咁所以如果我哋中年期已經開始呢個精神健康唔好，瞓唔到啦，又或者有咁嘅肥胖男士，尤其是咧有睡眠窒息嘅時候，我哋就會減少咗深層次睡眠，所以亦都係一個環境因素。咁所以咧，我哋會我哋話控制三高，我哋肥胖要控制其中一樣。其實我哋控制到肥胖已經係減少睡眠窒息，亦都係會減少咗我哋即係個血管嘅危機。所以如果我哋係做好中年嘅三高啊，同我哋肥胖同注意睡眠嗰個情況，有睡眠窒息一定要，呢啲都係同日後即係我哋艾滋可能性病嘅出現係會減少嘅。咁同我哋讀係有乜嘢嘅關係咧？咁我哋知道咧，所有慢性病，包括認知障礙症，都係有藥物同埋非藥物治療嘅。喺阿茲海默氏病同埋腦液體病個治療咧，我哋都好確定咧，係可以用一啲所謂叫做補腦藥，係可以幫助到嘅。而特別喺阿茲海默氏嘅 Alzheimer's， 佢嗰個非常之前期，我哋叫佢做輕度認知障礙 （mild cognitive impairment） 同埋好早期嘅階段咧，其實而家係開始咗係可以咧，係透過一啲注射一啲嘅抗體，但係要經常注射，要每2個禮拜注射一次，係入咗個大腦裏頭，就會將呢啲病理咧排除，尤其是喺瞓着覺、深層睡眠嗰時候就會排走。呢啲就係以前係做唔到嘅，而家係可以喺呢1、2年，即係最近呢2年咧，就開始咗有咁嘅治療。咁所以咧，好早期嘅阿茲海默氏病唔係話係好希望可以即係改善嘅，係將嗰個病嘅軌跡，佢嘅發展係會改善嘅。咁但係咧，真係咧唔好彩就係非常之昂貴。咁我相信即係呢啲係要即係透過日系科技啦，令到即係呢啲咁即係有用嘅治療係可以即係更加普及化。我講咗藥物治療，其實所有慢性病咧，同樣可以 apply 到嘅就係非藥物治療。而喺大腦健康同埋精神健康嗰方面咧，其實六藝咧係同現代科學係可以拍埋一齊，係好多證據揾到咧，禮學射書數。我相信大家即係都喺透過呢個計劃裏頭都明白，即係咧係同我哋健康係有息息相關嘅。當我哋講到禮嗰陣時候咧，咁當然即係對人有禮貌啊，有社交啊，係非常重要啦。但係如果我哋講到個人嚟講咧，我哋仲有一個嘅內省。如果你越嚟越即係喺神經科學同埋我哋心理學嗰方面，就話俾你聽，到一個人70歲之後咧，其實咧我哋要多翻一啲就係自我嘅同理心啊，自我嘅共情啊。我哋過去嗰60年裏頭都係不斷工作啊，60歲退休啊，喺過去裏頭即係要讀書
書啊，不斷嘅工作啊，都係為咗即係我哋工作啊，為咗人啊咁樣。但係咧70歲開始咧，其實要睇翻自己，要對自己好嘅。對自己好就唔係等於要食好多嘢啊，日日去翻走地啊，啲夜夜笙歌啊，即係唔係嗰啲咁樣。反而咧喺個內心裏頭咧揾翻個平衡。所以咧，如果大家係即係對即係你整觀有興趣嗰陣咧，呢樣係好重要，令到我哋喺對內對我哋自己咧多翻一啲嘅即係自我同理心、自我嘅共情 self-compassion 呢個係好重要。70歲以後，呢個亦都喺位裏頭，我相信係包含咗即係一個行自己裏頭嘅一個嘅 journey 嘅音樂啦。個音樂個樂字咧同係好同一字，所以咧其實咧亦都係啟示話俾我哋聽咧，我哋咧音樂可以令到我哋內心快樂嘅。第二咧喺科學上邊咧，最近嘅啫係講俾我哋聽咧，原來我哋個大腦大知有冇設定咧，我哋可以透過聽一啲頻率係40個赫茲，莫扎特音樂有一首交響樂係40赫茲嘅，咁嗰個聽多啲嗰個咧係會對我哋個大腦係裏頭嗰啲 lymphatics 嗰啲淋巴嘅暢通係可以幫助到，因為咧我哋嗰個大腦嗰個嗰啲 amyloid 咧係要將佢排走就係喺度裏頭係唔係靠血管係靠嗰個嘅淋巴嘅，咁所以嗱我係非常重要嘅。嗱射咧就係專注，我哋每一日都應該咧有啲時候咧，我哋可以即係靜靜地坐喺度抄下書啊、畫下畫啊咁樣嘅，因為呢個動作會令到我哋易啲進入到一個境界咧，就係咧我哋嗰個交感神經系統嗰個副交感神經系統拍攝出嚟咧係會 activate 嘅。嗱我哋今日講書，我諗我而家血壓好高嘅，希望唔會隨時爆血管嚇，因為而家個心跳快咗，即係講嘢又快，咁到我唞氣又快，血壓又快，提高咁樣。但係咧，當我哋專注抄下書、畫下畫嘅時候咧，唱下歌嘅時候，我哋嗰個血壓會降低，我哋個心跳會降低，我哋唞氣會慢一啲嘅。而啲進入呢個境界咧，係同我哋嘅大腦健康，我哋身體減少一個長期嘅炎症，同埋咧令到我哋長壽啲嘅。咁所以咧，即係我哋嗰個嘅專注射專注係好重要嘅。嗱，禮樂射御就係跑馬，以前跑馬，而家就係即係做運動啦。咁啊，越嚟越多證據係好多證據講俾你聽咧，我哋係要即係日日都要有啲時候做運動行就得㗎啦。咁頭先話啲肌肉嘅運動係對我哋即係身體我哋個胰島素嘅抵抗啊，對於我哋身體嘅平衡啊，中醫佢講樣嘢咧，身體嘅新陳代謝冚唪唥都係對長壽同埋對我哋嘅腦係有用嘅。嗱，書就係學啲新嘅嘢，或者係學啲新嘅嘢。嗱，即係咧讀書同埋讀書我哋會當睇電視就係讀書喎，其實唔係嘅。即係我哋真係即係要 active 嘅讀書，即係要講書係講乜嘢嗰啲嘢講。咁而咁樣咧要動腦筋嘅。另外咧就係咧，我哋學啲新嘅嘢，有同學都話俾我聽，如果你學到新嘅語言，都好鼓勵，即係喺育藝我哋嘅過程。你如果多一個，即係唔知你有冇即係學到新嘅呢個嘅program 嚟學嘅 program 一個新嘅語言學 coding 啊 coding 咁咧，但係其實講個語言啦但係可以專業學韓文啦咁嗱學呢啲，如果中意開始唱歌，其實唱意大利最後意大利歌學就係咁咯。咁我覺得即係多一個語言咧，對個腦嗰個健康又更加好嘅，減少亦都減少即係生嘅。咁所以咧，即係我哋有機會又識中文，識啲中文，又識啲英文，再學多語言咧，如果係即係退休之後，咁啊落寫語言，咁啊書就係即係讀書啦，同埋數就係啲數學邏輯咁樣。嗱，如果能夠咧讀緊裏頭再加咗個七藝，就係睡眠嘅藝術咁，因為咧其實咧，我哋個腦係喺睡眠裏頭咧係得到調息嘅。我而家先見到有個 SFU 喺度嚇咗驚咁樣，好跟住好咁嗱，咁咧嗱，我條呢嘅即係人生70好耐氣啊，係嘛？令到我哋即係越嚟越心跳快。
因為就即係到啦，即係已經到啦咁樣。嗱，咁但係我哋睇下，即係其實我哋其實都要規劃下人生嘅，規劃人生好。嗱，我哋睇下我哋中國人同外國人點樣規劃人生。嗱，莎士比亞就規劃咗佢人生，佢話咧人生有即係7個70咁樣。但係佢講到唔好睇頭嗰60係點啊，花天酒地咁樣啦。嗱，跟住第7個70咧，佢就話咧最後嘅時間就已經到咗啦，last in the hall啦。佢話喺呢個時間咧，就係咧啲人咧人生會變咗咧，第二次嘅出現，即係返老還童啊 childishness， 其實即係話好幼稚咁解。就咧啲嘢咧好似我都唔記得晒啊咁樣啦。到呢個時候咧，喪冇咗牙，冇咗眼，冇咗味覺，乜一切都冇咗。聽落係非常之有詩意，但係就非常悲觀嘅詩意嘅。人生70個樂器，咁我哋睇下即係陸毅啦，係嘛？陸毅嘅即係老師嗱，孔子都認為係人生係70個樂器。咁啊，我哋唔好喺10心嚟嚇，好熟嘅各位。嗱，咁但係70咧，究竟係點解咧？從心所欲不舉咧？即係70歲點可以從心所欲咧？係咪70歲就可以即係完成咗大家即係出去打劫啊、出去搶嘢咁樣可以即係做以前細路仔想做嘅嘢咧咁？其實唔係喎，佢話從心所欲係不如佢喎。但係我覺得其實即係70最好就係即係個生活裏頭即係有晒陸毅啦，即係你學寫書數冚唪唥做齊，我覺得就係從心所欲。其實一個人70歲嗰陣時候，即係點可以即係從心所欲咧？我將呢個問題唔係出嚟解釋，我希望大家俾啲意見我都想知道70歲係點可以從心所欲？Andrew 可唔可以俾啲即係無欲無求嗰陣時就係從心所欲。係咪無欲無求？70歲哦，OK， 無欲無求。嗱，我覺得70歲咧，70歲 self-compassion 係好緊要嘅。嗱，我覺得70歲嗰陣時候咧，其實就係所謂咩叫做即係從心所欲咧，係一方面就放開好多嘢喺正觀裏頭，令到我哋可以識得放開好多嘢，但係都仲有一啲嘢係掛念啊咁樣嘅。但係咧，亦都係咧有掛念當中咧，亦都係令到我哋咧能夠自我治愈下 self-healing 啊。有陣時我哋真係即係60年生命都識得自己即係自己醫下自己嘅嚇。啲人就可能會識得啲 protocol，但係真係就自己係諗70歲要自己醫下自己。嗱，到80係點咧？嗱，即係莎士比亞嚇史詩式都冇講80歲。孔子都冇講80歲，嗱，但係黃永玉就有講80歲。前一張，嗱，黃永玉佢話咧80歲咧，佢就話咧，佢話80歲就即係面皮厚啊，面皮太厚刀槍不入。嗱，咁但係咧，我覺得我哋咧就未曾咁有即係咁高層次啊。我覺得我哋80歲應該咧就係認知啊，識得一個我覺得應該係識得點樣整一個即係咧，即係認知友善嘅社會。嗱，我哋點樣可以用一啲我哋中國嘅文化嚟到，即係同我哋啟示點樣大家建立一個即係認知友善社會咧？修身齊家治國平天下。嗱，治國平天下我哋千祈唔好諗識得嚇。咁但係咧，修身齊家我覺得係應該可以 touch 好唔該。嗱，我哋中文文化好講即係人和嘅，人和嚇，樣嘢我哋都應該即係令到即係譬如我哋喺間醫院工作，即係都即係唔好嗌咁多交啦咁樣係嘛？喺地區裏頭時大家都係有啲即係和諧啊咁樣啦。咁但係咧，我哋令到即係咧，我哋下一代唔好爭咁多咧。咁我睇咧，其實咧令到人和交和咧喺醫療同埋財務規劃嗰時，真係要諗一諗啊！即係當大家即係到開始上年紀嗰陣時候，譬如我哋有啲叫做持久授權書啊，同埋平安紙啊呢啲啊咁樣，我哋嘅健康第日點樣係去照顧呢啲冚唪唥都好重要嘅。
令到我哋嘅仔女唔好咁多負擔，呢樣係好重要。即係我哋都要諗下點樣可以令到下一代嘅即係咧係有交和先至得。好，嗱，咁冇辦法，即係每一行都重睇，但係我只可以即係點題式咁樣講。嗱，咩係為之係呢個嘅家和咧？萬事興 ，family 就係 Father Mother I love you。我覺得呢個係好 Chinese 嘅。嗱，我哋下一個就係講個孝字。嗱，個孝咧，個孝字其實就係上邊就係個腦冇咗下邊嗰個拐杖，個仔就啲子女就係幫個媽媽爸爸。咁嗱，我係老人科醫生嚟嘅。咁嗱，當我係即係喺唔同嘅家庭裏頭，佢哋要求都唔同嘅。喺即係佢係用盡藥物係去延伸1個月2個月幾日咁咧，其實或者係令到佢嘅生活好過啲咧。其實我覺得咧係咪單係個病人好咧？當然個病人希望佢係即係過得舒服啲咧。另一樣嘢就係延伸嚟到等啲仔女可以繼續孝順。我覺得即係呢樣嘢都係好重要，因為長病都要接受孝順先得嘅。咁所以咧，我有對孝，我即係喺從我嗰個工作上，我有少少咁樣嘅睇法啦。至於係點樣係將一啲即係中國傳統文化等喺即係我哋嘅即係老人服務裏頭咧，我覺得即係生因濟人係好重要嘅。因天因天因地因人，我再加埋即係我哋係做醫療嘅，係點樣去配合咁樣嗱？我哋睇就喺一啲長期嘅照顧裏頭，其實我哋知道有好多嘢都唔係我哋可以即係可以控制到嘅，即係要人個生命嘅長短，同一樣嘅病，但係即係點解呢個醫到嗰個醫唔到咧？有啲嘢我哋開始到咗一個地步咧，覺得係有一啲即係規律喺度嘅。當我係照顧即係一啲認知障礙症嘅時候嘅病人嗰時候咧，我哋知道咧，其實冬天咧佢哋啲情緒係差好多嘅，藥都用多啲嘅，夏天又會好啲嘅，因為個情緒係同氣候係有關係嘅。但就算唔使話同氣候唔使話同我哋嘅節令，每一日都有即係有黃昏就黃昏正合瞓，一到4、5點啲嘅時候咧，就會即係講嘢就亂嚟㗎啦咁樣，又或者係會脾氣大發catastrophic 就會係嗰陣時候啦。所以有啲嘢係天意嘅嚇。地咧就係同一個病人同一個家庭，但係喺唔同嘅環境咧，喺個老人院住或者屋企住或者醫院住或者深切治療住咧，我哋俾個治療咧係可以完全唔同嘅，個要求亦都唔同嘅。咁人咧就係咧治療老人家咧係要用成個屋企嚟到睇嘅，唔係淨係嗰個老人佢嘅即係病症，但係咧個老人周邊啲屋企人點樣睇，又或者一個老人佢曾經表示過佢嘅意願，而家個屋企人嘅睇法係點睇法，咁樣咧以家為本，我覺得係俾我哋好多嘅喺治療方向嘅一啲嘅啟示。我哋醫療，我哋識得呢啲技能，其實係會配合天地人同埋大法。好，我哋講過嗱，我哋就係講一啲即係晚期嘅照顧，我哋講好多啲 advanced care planning。其實天地人醫咧，其實可以有嘅 application 嘅。我哋下一張睇睇嗱，喺西方式嘅醫療裏頭咧，我哋好講嗰啲叫做 ethics 咧，即係生bioethics 咧，我哋就好講嘅權利、利益、傷害係咪我哋所做嘅嘢會唔會傷害？就同埋喺嗰個即係社會裏頭，即係個資源嘅限制，我哋點樣去分配我哋嘅資源，亦都係影響到我哋即係點樣係去俾一啲嘅治療同埋個方案係點樣。嗱，呢個都係從利嚟到，即係有冇利有冇效嗰個性價比係點樣不過咧，我想講就係呢一個咁嘅自決生命式嘅一啲嘅方式咧，要配合埋我哋中國傳統嘅對人生嘅一啲睇法。喺我哋人生規劃裏頭咧，我哋有啲我哋係解決唔到嘅，係因為係天意嚟嘅。我哋嘅環境打仗已經話俾佢聽，我哋即係啲資源係點樣
企人都係盡人，同埋咧我哋行醫咧，我哋有啲乜嘢嘅資源俾到我哋可以做到幾多嘅嘢嗱。個目的唔係話嗰個病人佢嘅自權係可以達成，其實咧令到屋企人喺同埋自己啊作為佢嘅即係醫生喺若干年後講翻轉頭咧，喺治療嘅過程裏頭係少啲嘅遺憾啊，唔係淨係滿足到即係一個人佢自己話我希望即係喺一啲即係所謂 end of life 嘅時候係點樣處理，其實仲要關顧埋即係日後嘅屋企人佢嘅即係減少遺憾啊咁樣嗱，每一個個案都唔同，但係咧當我哋係討論呢啲嗰陣時候咧，係我哋西方式嘅醫療就叫我哋係去同嗰個一啲班一啲專業上所講嘅即係慢嘅警察啊，或者就 autonomy 啊，同埋 civil justice， 但係咧我需要加埋 keeping 同埋個目的就係減少一啲 regrets， 即係日後睇翻轉頭，啲粗大條少翻一啲，盡量減少。個個人都有咁嘅經歷嘅。下一章好啦，嗱，到講宏觀啲，我哋個社會裏頭咧，如果我哋係一定做乜就除非打仗嘅啫，否則一定會有機會老化嘅。除非一定有機會。而咧老化就一定有認知障礙症。咁 Alzheimer's Institute 佢就俾咗一啲即係guideline咗嚟啦。咁點樣係從人啊、從組織啊、從協作啊、同社會啊，係會即係令到個社會更加係 mental-friendly 啊咁樣。嗱，我想我哋再進一步睇一睇，下章就係咧，我哋點樣令到不單止係一個 mental-friendly， 我哋令到下一代嘅社會成為一個 brain healthy。嗱，呢個好重要㗎。嗱，我哋醫生唔淨係病人，社會 primary care 就會令到個社會係個結構係更加 dementia friendly。下一代我哋希望咧就係成個社會生涯規劃都係令到人係個大腦健康係更加健康嘅。所以我哋唔係淨係睇點樣係快啲早啲。係揾到個病 early intervention 啊，有更有效嘅藥係去 curative 嘅帶走啲病理，但帶走只可以而家係帶走 amyloid 啫。我哋仲有第二啲唔同種類嘅，譬如好似肉體病嗰啲腺尿權，另外一種嘅病理都冇機會帶走佢。係喺嗰個即係另外一啲帕金遜嘅認知障礙症，我哋都冇能力係有藥係可以將嗰個病理係帶走啊！咁但係咧，如果我哋係令到即係咧下一代嘅社會更加個大腦健康，於是乎去抵抗呢啲病理係可以嘅。但係咧就要從出世開始啦。我哋睇下第一就係嗰個即係出生即係少啲 birth injury， 呢樣係已經做得到嘅。呢個即係一個先進嘅社會，好似香港啊，同埋即係中國啊咁樣啊。咁我哋要留意喎家居我哋要 family environment 即係我所講嘅和諧咧，家庭和諧。日我嗌交嗰陣時候咧，真係啲細路都唔會長大得好啦。第二呢個好重要啦，就係社會嗰個階梯，所以我覺得係要 narrow 嘅，有一啲足夠嘅就話我哋聽咧，就係咧將嗰個 social economic gradient 係 narrow 咗嘅時候咧，咁細路長大咧係個腦健康係穩定嘅，梗係啦，即係唔使話咁爭，個個都有機會去入學啊，個個機會都有機會讀書啊，咁又唔使教育補習都合成，即係成績會考到，咁所以咧即係補習其實唔係一個好好嘅我相信當中有補習天王，不過咧真係要靠補習真係唔係幾好嘅。嗱呢個好重要啦。我話我哋嘅即係大腦健康，我哋嘅 midlife intervention 30-40歲就要除咗你三高啊諸如此類，等我哋個腦好啲，就係少啲機會認知障礙症。我哋如果係 primary prevention， 令到下一代更加好啊。其實再前啲嘅，我哋睇下呢個就係個 school environment 同埋個媒體啊，即係我哋點樣令到我哋啲即係 teens 啊，嗰啲10零歲啊、10幾歲嗰啲咧，佢哋點樣係去學佢哋嘅 emotional intelligence 啊，令到佢哋個決策，佢哋 decision making 唔係靠打交啊，大
聲嗌啊咁樣，佢哋自我概念係點樣？係咪即係永遠覺得自己就俾人恰啊咁樣，於是佢哋即係抗爭啊咁咧？係咪佢哋嗰個同社會認同係點樣咧？同埋佢哋咧，即係係咪成世都係要打交先可以上位咧？啊，咁好重要嘅。咁跟住咧，我哋到20歲、30歲、40歲，總之都話係30年後啊嗰啲咁樣。咁咧，我哋俾到啲乜嘢嘅工作機會人哋咧？係嘛？即係咪個個都係做同一類嘅工作啊？個個都係去做KOL 啊嗰啲咁樣咧？係嘛？咁你工作係要有多元化，同埋令到係對個腦係 concentrated 嘅工種先得嘅。咁跟住啦，到一個人始終會大嘅，咁我哋嘅社會就係令到咧，即係啲就真係有健康有問題嗰啲咧，透過 technological inventions 令到佢係可以即係生活得更好啊，同埋即係幫得威化。係嗱，即係呢個 article 咧，其實係好早㗎啦，即係其實即係2000年咁上啦，即係聽到即係已經係提及 technological inventions 啦。咁所以呢個咧其實嗱，呢張圖我覺得就話我哋聽點樣係 primary invention， 唔係我哋得益，甚至唔係我嘅仔女係得益，係可能我哋選嘅。即係呢個我相信係要即係跨代，令到每一代都有跨代嘅，都係 primary invention 令到下一代再下一代係個大腦更加好。嗱，咁所以咧，其實大家都會聽過天下為公，即係孫中山亦都聽過，即係國家領導人都提過天下為公。咁佢所講嘅咧，其實我同正話一張圖咧係好吻合嘅喎，即係2000幾年前係點講咧？佢講咧嗱，即係大道之行，天下為公，轉言語講鵝湖咧，即係咧我哋所顧嘅係即係老唔會就人之老，又要即係識得點樣去照顧人哋嘅老人，照顧自己嘅老人，照顧自己點樣老咁即係我哋仲要即係不獨即係親其親不獨即係子其子好重要就老有所終老有所終壯有所用，我覺得陳其實係即係30歲我哋俾啲咩工種人其實又有所養，佢所講嘅就係即係我哋個小學教育中學教育媒體social media 咁樣咁點樣令到咧，即係啲青人細路仔佢哋喺成長過程裏頭，即係識得點樣去應付第二嘅 stress 同埋靠打交關教孤獨廢嘅人一樣可以咧有所養咁有分有份女有歸屬咁當然喺現代社會裏頭 multi-gender 都係要照顧啦。咁所以最後同大家講就係咧即係天地人醫啦即係內經裏頭黃帝內經都講即係天地人，咁我哋加埋即係醫療咁樣即係知識嘅技能嘅分享咁樣咁最後即係我都係即係用啦即係祝啦，祝就係即係啱啱過年咁都祝好平安啦。我覺得同大家講係都要陳教授有咩即係指導，我哋可以大家見到。好多謝大醫生為大家好多謝戴樂群醫生提醒我哋唔單止係要有身體健康、精神健康、大腦健康先至重要咁而且我哋唔單止係要照顧自己，亦都有長遠嘅人生規劃仲要係即係想及我哋嘅仔女同埋個孫 multi-generation。OK， 真係好多謝今日呢堂課學到咁多嘢。OK， 我哋多謝戴樂群醫生。